我睇得兩個過嚟先。哎呀，睇下邊個入咗嚟。我打算俾大家睇呢個一啲動漫節會有嘅嘢。咁首先呢，係呢一沓嘢，同埋呢一沓嘅嘢啦，呢兩沓嘅嘢啦，跟住呢係卡嚟嘅。咁你會唔會嚟動漫節啊？今年你今年係咪唔嚟啦？你今年係咪唔去啦？唔去嘅話，我之後再俾卡你。因為我印咗唔同嘅卡，我而家逐張攞唔同款出嚟先。你淨係嗌美美同貝貝咁，同埋咁仲有咧。你唔同我打招呼，睇情況好啦，都正常嘅，合理。如果我唔係擺攤，我都睇情況去動漫節。我一騰翻啲卡出嚟，唔係燒鴨啊！仲有你親愛嘅作者本狗，快俾你睇燒鴨嘅卡。我整咗37款卡，我今年喺短短嘅1個禮拜乾咗37款卡出嚟。我本身打算話用扭卡機嘅，但係發現呢，我啲卡係扭唔到出嚟嘅，就冇得用扭卡機去玩。所以我到時再諗下點樣去俾大家扭啲卡出嚟。哎呀！睇到都痛啊！我食飽啦，我唔痛啊。本身想附和你，但我飽啦已經。我攞咗呢一沓先，好靚啊啲卡。呢個係冇有冇 po 佢上網呢？唔記得啦。我就係好努力咁籌備今次嘅呢個動漫節，大概努力咗1個禮拜，做呢個 Deadline Fighter。下次食飯嘅時候攞俾你咯，卡攞俾你哋。親友團走後門。我咪攞晒啦啲卡已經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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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係咁放油鴨出嚟，
放晒啲油鴨出嚟。我發現呢，我冇乜點更新之後呢，我個 IG 呢好似已經即係我大髀呢個 IG 呢已經係唔會再推我啲 post 出嚟。我發現好大劑啊 ！Hello， 歡迎收睇今日嘅直播。今日嘅直播係去匯報一下究竟扭卡機嘅狀況嘅。咁就係呢個扭卡機，我本身買咗個迷你扭卡機啦。咁我就係貨可以好似人哋抽嗰啲 Yes 卡咁樣去扭出嚟嘅。但係呢，我發現呢，我嘅卡呢實在太個真材實料實在太好啦，個材料實在太好啦，厚得滯係出唔到張卡出嚟咯，直接被卡住咗喺部機度咯。冇錯啊，係本狗老師嘅，我覺得好搞笑。你叫我做老師，我覺得好神奇。唔緊要㗎，你叫得我做本狗，我已經好好㗎啦。因為有好多人都指住我，跟住話係大鼻，不過都啱嘅，叫我大鼻都啱嘅。畢竟我嘅角色係大鼻作為主角啊嘛。有時候啲插畫嘅同行佢都會過嚟跟住同我講：哇，係大鼻啊 ，Hello 大鼻咁樣。不過諗一諗，我都唔知道。即係對方，即係呢個 IP 嘅作者叫咩名，所以都合理的。而家去 go through 一次37款卡，有邊37款？咁呢個係2024，應該係2024年嘅萬聖節嘅卡嚟嘅。黐線！我啱啱收工就見到你開 live， 好神奇。係啊，係勁㗎，我覺得，因為我已經好耐冇開直播啦。呢個係2024年10月嘅萬聖節圖，但我冇乜點活用到，我覺得好浪費張圖。呢一輯圖係我阿媽最中意嘅圖咯。呢一輯圖，佢話：你整公仔應該係整呢啲啊嘛。跟住我話整公仔冇咁易㗎，整呢啲好難整㗎，好難可以還原到㗎。呢隻應該易啲嘅。Lucky 呢個海盜都 OK 嘅。但其他啲有啲難。馬高老師係咩嘅嚟？馬高老師，跟住呢個係之前你都有買到嘅嗰個人生四格嘅嗰個4張圖，我拆咗佢出嚟，跟住可以抽卡咯，未必抽得中4張，咁啊任意一張都，我覺得都得意。佢哋呢一個影相呢一個，咦？仲有呢個，仲有4張。跟住我每一張我會做輕輕介紹一下，去吸引大家去抽多啲卡。因為我每款訂咗10張，我自己留底咗1張，即係每款有9張，跟住有37款，即係計翻條數都300幾張，300幾張卡啊！你好中意人生四格呢一款，齊晒大家，齊晒全部人。其實咧係齊晒嘅，我可以匯報一下，呢個人生四格嘅 detail 位，即係我創作嘅時候嘅一啲小心思。我褪少少先，因為個 chat room 可能會遮住你哋。咁首先咧，攞支筆線，我冇想我隻手指係咁入嘅。咁首先呢一格係第一格啦。咁其實係呢一個位係講緊係。你望見呢兩隻嘢咧係冇望，呢3隻嘢都係冇望鏡頭嘅。呢3隻嘢冇望鏡頭咧係因為即係第一次玩呢個人生四格咧，未必知道點樣撳啊嘛。其實已經倒緊數，但係佢哋唔知道倒數緊咯。跟住就淨係望住個 mon，唔係望住個 cam。但係得 Lucky 係望住個 cam，因為佢知道點樣影。跟住到第二格嘅時候咧，咁就奶招啦。佢企咗喺上面，跟住就唔想失平衡，就揈咗落嚟啦。跟住呢3隻嘢都係冇望到鏡頭嘅。都係一個蝦碌嘅位嚟嘅，跟住到第3張呢一張啦。第3張呢一張咧就係
眨咗眼咯。大家影相有好多時候都會唔想眨咗眼。係啊，我同我班親朋戚友都玩嗰陣時都係影相咧，一定係會有一個一係眯埋眼啦，一係就反白眼咁樣嘅。你報定價先，抽卡你要問安信兄弟借定錢，其實唔使噶。唔需要噶，抽卡呢，我而家仲預定緊嘅。咁首先呢，你已經保底可以抽一張先啦，因為你有 follow 到 IG 啊嘛。咁你已經可以抽一張啦。跟住呢，其實我就諗緊係因為其實我都認到邊個曾經買過嘢，邊個有嚟支持過。即係如果熟落嗰啲，我都會直接俾佢抽嘅。個門檻唔會好高嘅。咁首先你嚟嘅時候已經可以坐低抽2至3張啦，已經。跟住如果你現場再買嘢或者再睇下點嘅話，就會再抽多啲咯。冇得話俾錢就直接抽，通常應該係買咗嘢之後就可以送一個抽嘅機會俾你咁樣咯。單獨抽好似唔係咁好，所以我再諗下先。正路應該係買咗嘢之後，跟住睇下每買滿幾多錢或者每買滿幾多件，睇當刻嘅心情。睇當刻個心情去同大家講可以抽幾多飛，就係咁樣。善堂級數未到善堂嘅，但係唔想好似上次去尖沙咀嘅嗰個活動有少少水魚成分嘅感覺。因為啲卡我 hold 喺度我都冇用噶，我就係想俾大家可以攞到啲嘢翻去啊嘛，即係唔係個個都話想買 product 或者買啲咩嘛。但係卡呢啲嘅話，應該每個人都會想有一張咯。講埋第4格先，第4格咧就係得3隻嘢嘅咋，係冇 lucky 噶。因為 lucky 已經好攰啦，佢已經 hold 咗三格相啦。但係第4格嘅時候佢就跌咗落去啦，跟住結果得翻佢哋3個成功影咗一張合照，所以係冇一格係 good 噶，冇一格係4個人齊齊整整冇黑土地影到一張，係好符合呢一個人生4格嘅時候。就係咁樣，呢個係一個少少嘅創作概念。跟住咧，呢一張係做咗呢個斜光雷射，可憐的 Lucky 係啊，睇下咁樣睇就好好笑。我唔係 copy and paste 噶，3張我都係獨立再重新畫一次噶，雖然佢哋同一個樣。跟住第4張就唔見咗佢啦。呢一張卡係揀咗呢個斜光雷射，有少少雷射嘅。跟住背面呢，就係本狗最中意嘅橙黃色能 logo 咁樣咯，就係 good 噶。跟住張卡呢係好厚實噶，張卡呢，佢係好硬淨嘅嗰種嚟。我係極度對卡嘅厚實程度係好高要求，所以我一定係揀最厚嘅。跟住結果就厚得滯，就抽唔到出嚟，冇得玩嗰個扭扭卡。我專登買咗嗰個扭扭卡，好彩未開始加工個扭扭卡。不過應該都會用，我再諗下點樣處置。因為我今日可以講一個小插曲嘅，我啱啱有講到話我 hold 起咗自己一 set 啊嘛，跟住我就問 AI， 我問佢如果有呢個狀況嘅話，應該有啲咩解決方法？佢同我講話落爽身粉，即係降低呢個摩擦力，因為我啲卡有呢啲鐳射面咧，佢會啜住咗卡與卡之間會啜住咗，跟住我就加咗我唔係加爽身粉，我係加散粉嘅，即係都係嗰啲粉類嘅嘢啦。跟住我啲卡係直接報廢咗，我自己嘅嗰批卡係直接係報廢咗。我攞俾你睇，點解報廢咗呢？因為呢，其實佢雖然好似係好光滑嘅表面，但其實佢都係有坑紋嘅呢啲嘢，可能有少少坑紋，即係都總之唔係一個平面嚟噶啦。跟住我啲卡呢係直接好似跌咗落啲白粉入邊咁樣，係有啲粉咁樣咯。我唔知有 cam 影唔影到，總之佢實物體呢係會變咗粉咯，會有啲粉喺度。直接係報廢咗，所以我決定如果係今次係真係抽晒嘅話冇剩嘅話，我應該會自己再俾翻啲錢去問嗰間廠可唔可以訂翻一套翻嚟。而家咁樣 cam 影唔到，但係總之有啲粉狀嘅嘢嚟嘅。跟住我本身打算唔緊要啦，咁樣有份都唔緊要嘅，可能呢一 set 做 sample 咯，咁樣擺落個機度扭咯，咁扭到抽中邊一隻咁咪後台自己再
俾你直接俾你邊一張咁樣咯。跟住結果都係抽唔到，都係會卡住㗎，因為張卡太厚啊。佢有一兩款嘅卡係厚得滯，係真係出唔到機。我覺得係勁唔流暢成件事。所以我諗緊定係買嗰個唔係 Lucky 嗰個 Bingo 嘅嗰部機，因為我屋企有個 Bingo 嘅機，直接攪珠，你攪到邊一粒就抽邊一張，好似係好啲。個扭卡機直接變咗攪珠，因為我之前同親友團佢哋玩嘅時候有買到嗰部機，雖然唔知擺咗喺邊，大家嘅注都仲喺嗰個箱入邊。嗰陣時每人放10蚊定唔知20蚊一張卡啊嘛，打算算唔算圍堵啊？死會唔會俾人拉？但係嗰嚿錢仲喺入邊，嗰嚿本金仲喺入邊，應該都有100幾200蚊。限量版老師灑粉吧，唔得，我而家啱啱摸完，我隻手都有少少粉粉地，我用濕紙巾抹一抹隻手先。我仲要搞到我成張台都係粉，我今朝真係勁似嗰啲製毒工廠咁樣，真係搞唔掂。好，跟住佢叫我介紹呢一個萬聖節咧，都係鐳射，但係因為啱啱呢張咧係咁樣對比就睇得出，佢係打斜咁樣鐳射嘅。跟住呢個咧就直紋咁樣鐳射嘅。嗰張 postcard 都係鐳射，即係呢個萬聖節主題嘅 postcard 都係鐳射，但係呢個鐳得再靚啲咯，我覺得鐳得再靚啲。咁樣4張，跟住下面咧，我係 output 咗已經交咗貨嘅時候，先發現咧下面呢度係睇下先，係冇大鼻嘅下面啲南瓜，係冇大鼻，我唔記得塞翻個大鼻南瓜喺下面，不過唔緊要，OK 的。跟住再到呢一個貓貓節嘅卡，貓貓節嘅卡都係鐳射嘅，呢個都係斜紋鐳射揀咗。咦，貓貓卡仲有2張，仲有呢個加菲貓，海豹式嘅加菲貓，同埋呢個三色貓。呢個三色貓係我嘅現實嘅親友團嘅嗰隻貓嘅花色，不過冇咁黃啦，佢嗰隻係再奶色啲嘅。呢3隻貓貓好 Q 啊！我勁中意呢一張打橫，我嗰陣時本身都係 cut 嘅，即係咁樣 cut 咗佢啦。但我覺得冇咗個冷球爭嗰啲，所以就唯有一張係橫到嘅卡，就係咁樣嘅。嘻嘻，咁呢一張就就冇背景咯，個背景就用咗呢一個菱角嘅background，因為本身張圖冇背景啊，所以就咁樣。另外一 set 啦，跟住下一 set 係呢個係有個鎖匙扣嘅，嗰個 Too Lazy 鎖匙扣有一張圖嘅。咁創作嗰陣時咧，本身唔係 Too Lazy 先嘅，本身係有 No Money 啦，同埋有呢一個 Fat 嘅。跟住嗰陣時就開咗個投票，咁就係呢3款，咁睇下邊一個中意多啲啦。咁發現係大家中意 Too Lazy 多啲嘅。跟住整完個 product 之後咧，就發現係好似個反應麻麻地，我覺得明明好得意，但好似冇個 texture， 可能未必個個都中意。跟住就睇下今年呢個動漫節可唔可以成功去多啲出去。跟住就到呢一個滿天星工藝嘅，就係呢一張卡住咗，呢張好厚，呢張再厚啲，佢就卡住咗喺部機度抽唔到出嚟。跟住呢個係之前野餐港式零食野餐，呢個魚蛋燒賣，呢個係格仔餅，同埋呢個係唔係港式美食，但係佢中意食嘅狗餅乾，同埋葡撻啊，唔係蛋撻，唔係葡撻，就呢幾隻滿天星。跟住咧佢係比較點樣咧？比較 surprise 到我嘅，因為以前整呢啲卡或者 poster 咧，如果你整工藝，通常係正面先有工藝嘅，背面唔會有工藝嘅。但係呢一間廠佢係連背面都有工藝咯，佢呢邊背面都係會做埋鐳射，隔離嗰啲都係，呢啲都係背面都有鐳射，就係咁樣啦。所以我覺得係 good 㗎，
呢張卡係高級噶，係高級嘅卡嚟噶。咁呢個係啊祭典嘅卡，呢個係十字雷射卡。我唔知道會唔會有人會 3D 暈，因為我自己開箱嘅時候係有少少 3D 暈嘅，唔知點解望呢一張卡嘅時候可能太閃，所以小心服用啦吓呢一張卡就。呢時系列要幫襯啊！呢時得2個鎖匙扣都算係一個系列嘅，係可以過嚟實叫咩啊？真實地摸摸個 texture 其實 OK， 但係珠珠鏈的確係有少少扣分咁樣啦。不過哎呀係我而家用個手機開直播，本身我算話俾你睇一個我手機背面係攝咗一個 Too Lacy 嘅嗰個鎖匙扣喺嗰度，冇錯係攝咗喺一個手機殼入邊。跟住呢個係咩系列啊？呢個係開 party 系列。跟住呢個係都係當年萬聖節嗰陣時嘅。呢個 Lucky 呢一張圖係冇出過任何 product 嘅。Lucky 呢一張圖係純粹係嗰陣時嘅一個裝飾物嚟嘅，印咗一塊風波，跟住做咗裝飾物。佢終於成功實體化 Lucky 農夫。跟住我爸爸成日都話佢係一隻羊，我媽媽都話係一隻羊，其實佢係一隻狗嚟噶。咁呢個係南瓜啦，一對，呢2個都有出到鎖匙扣。咁呢個係之前畫呢一個色紙委託嗰陣時嘅一味，有啲 detail 你睇下，啲顏色吧。仲有呢個南瓜鴨。南瓜鴨，講起南瓜鴨，最後一 set 都有南瓜鴨。呢個係高級版南瓜鴨，同埋呢一個係草率版南瓜鴨。呢個係做咗呢個叫咩咧？佢叫菱角定係玻璃啊？玻璃碎閃閃，玻璃碎閃閃。係啦，就係咁多卡，就係咁多。跟住係有新嘅產品嘅，除咗卡之外，係呀，勁閃㗎高級版南瓜，我覺得勁靚咯，我係勁中意呢個閃咯。呢一張圖咧可以人少少講一講個故仔嘅，就係咧其實佢係有一間 agent。係咪叫 agent 咧？總之佢過嚟係商場活動咁樣雕啦，但係雕完之後我畫完張圖，跟住佢又俾翻錢我咁當然，但係張圖係冇出到世咯，即係張圖係即係呢啲 graphic 係冇成功喺商場度刊登，我覺得勁可惜。我嗰陣時勁趕工咁樣趕咗呢一批嘢出嚟，不過算啦，唔緊要，我自己攞翻嚟用。咦？點解我少咗條橡筋嘅？唔緊要，我另一條橡筋。跟住咧，仲有一個 product， 但未必啱所有人，因為佢都幾講求呢一個大家嘅呢個時尚嘅習慣，所以等我陣。我覺得我要拉高少少，但係會睇到我凌亂嘅。我淨係得呢度係整潔嘅，呢邊係直接係亂七八糟，一堆嘢喺上面。等陣先，拉高少少。仲有隻 Elsa 嗰隻蜥蜴瞓咗喺上面。我係印咗個袋啦，等陣先，勁大，勁難影。咁咧，出翻嚟先。咁咧 ，P 座套係啊，P 座套都你都有參戰喺入邊，係啊。呢個係好多年前我個朋友送俾我嘅禮物。我朋友送俾我嘅禮物，跟住就瞓咗喺度。袋要買，呢個係好細嘅咋個袋，其實。個袋好細嘅咋，開盞燈先。
即係以一個 Tempo 紙巾作為比例咧，佢係咁樣嘅。但係其實咧，以日常用途嚟講係夠嘅。咁佢就手挽袋啦，你可以放飯盒又得，你可以飯盒好似細一仔啦，有個一尾入邊嘅。咁入邊係有個內格嘅，佢入邊係有一層喺度嘅。咁你可以放啲譬如鎖匙啊，或者係卡啊，一啲比較細啲嘅嘢可以攝喺嗰度啦。咁同埋作為呢個 sales 咧，好多香港人都希望有呢一個拉鏈啦。咁就有一條拉鏈可以擋一擋咁樣嘅，係啦，輕輕擋一擋啦。咁咧其實佢除咗手挽袋之外，呢度有兩個扣嘅。咁佢本身都會有埋條扯咩帶俾你啦。咁就係顏色暫時就得啡色嘅啫，係啦。咁就冇其他顏色嘅，因為我覺得最靚係呢個色噶啦，嗰間廠。跟住就今次係比較簡約啲嘅花紋。拉鏈係有係啊，因為我翻嗰度咧係好多日本嘅一啲日本嘅嗰啲袋咧，即係譬如帆布袋啊，或者係即係譬如呢啲袋都係啦，手挽袋咧都係冇拉鏈嘅。日本嗰邊係唔興要拉鏈嘅，最多俾粒嗰個叫咩磁石扣俾你啦，但係得好少袋會咁樣，跟住拉鏈有，雖然佢唔係好長個拉鏈，中間一奪咁樣啦。咁我覺得其實都夠我平時就用呢啲大細嘅袋咯，我覺得夠用噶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唔係淨賣袋嘅，佢係連埋隻公仔咁賣嘅。我而家仲諗緊marketing 補救咧，marketing 補救仲諗緊點樣去寫。呢一個係未整容嘅 BB， 佢係未有聲嘅 BB， 佢係垂死狀態嘅 BB。我係預係一套咁樣賣嘅，係啦，冇錯。好危險，冇拉鏈，轉個頭伸個手偷走隻一尾。咁你扣咧，你可以揀扣呢度又得啦，或者扣喺呢邊都得嘅。我自己 prefer 扣呢度嘅，將隻一尾扣喺呢度。marketing 大髀仲諗緊要唔要捆綁式銷售，定係可以俾大家分開嚟買。但我自己比較中意捆綁式銷售多啲，因為我整呢個袋係想快啲去多啲呢一個 BB 公仔，呢個 BB 公仔好多，我要喊啦！我有一隔籬咧，我唔可以 show 太多啦，但係我拎走啲嘢先，我拎走可以俾大家睇。我唔係賣慘，我只係想同大家講呢個現實嘅狀況。我呢度咧，我啲貨箱咧係屋企嘅我嗰間房嘅隔籬，我個書台嘅隔籬。本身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窗台嚟嘅，但係呢度已經俾我，呢度係油鴨，呢度係成箱油鴨，大油鴨上面係心形匙扣，所以我今次嘅嗰個動漫節，我想快啲去晒啲油鴨佢，但我又唔可以話直接送俾大家，所以我就設計咗一個掉橙嘅嗰個遊戲嘅目的就係咁樣。我希望大家唔係過嚟純粹免費就可以拎走油鴨，係要付出少少代價，係要陪我玩下咁樣嘅，即係咁樣。貨太多，我好想整多啲新嘅 product， 即係譬如袋啊，或者新嘅公仔我都想整，因為呢啲都係年少無知嘅時候整出嚟嘅一啲，我自己覺得唔係咁，即係我自己都滿意嘅，但係我自己覺得可以更加 cute 嘅產品，但係你冇理由掉咗佢啊嘛，即係你一定係要揾方法去送交到大家嘅手上，去愛護呢一啲嘅小朋友，所以我就要努力啲去清一清啲貨，希望今次動漫節可以幫到我。我希望動漫節可以幫到我。咁呢個就係個袋啦，有另外一款嘅，仲有一尾嘅，仲有一尾嗰款嘅，要玩咁好堅係要借財仔，但係因為有法律問題咧，我有查過法律嘅一啲資訊嘅，因為我本身打算係玩咩咧？我諗下先，我本身想玩釣魚嘅，即係你當係一啲好似抽獎嘅遊戲，但係其實係唔得嘅。因為除非你嘅獎品係價格係統一同價值係統一，如果唔係就會有賭博嘅成分喺入邊，所以就唔可以玩抽獎呢啲咁簡單就可以完成到嘅遊戲咯。盲盒啊、盲袋嗰啲都係灰色地帶嘅，但係抽卡冇問題，
但係我都驚，所以我就係話點解我個抽卡門檻要降低，唔可以話係俾錢抽。但因為如果係收藏用途嘅卡呢，係抽係冇問題嘅，係冇一個法律問題嘅。如果唔係，我就要俾2000幾蚊去整呢個娛樂牌。所以油壓嗰邊我再諗一諗點樣整，降翻低，收翻埋啲凌亂嘅台面。跟住仲有啲咩呢？我諗下仲有啲咩要分享先。我睇下揾唔揾到一味個袋俾你哋睇，應該有嗰個 design 圖嘅。我而家係超級臨急抱佛嘅，因為今日已經係18號。但係呢，我仲有3樣嘢仲嚟緊，一個係宣傳單張，我揾咗一間靚啲嘅廠幫我印宣傳單張，但係佢仲未寄過嚟。跟住我今日真係忍唔住同佢講唔該，我想升級服務，我要加錢用呢個順豐速遞，因為實在太慢啦，佢真係太慢，我真係頂唔順。我驚完咗個活動，我嗰啲宣傳單張都未嚟，跟住又抌喺度啦。跟住仲有一樣就係個袋啦，可以 show 咁望俾大家睇。係啊，嗰啲要攞牌㗎，係啊，個袋。喂，怪，好亂，我張台好亂，元素過多啊呢度。個袋就係咁樣咯，我睇下可唔可以。一味個袋個概念圖係咁樣嘅，佢都係流星咯，個袋嘅顏色都一樣。咁就因為啱啱個 BB 公仔咧，即係呢位仁兄啊，呢位 BB 公仔佢係有2款嘅，佢有另外一款係1味嚟嘅，咁所以咧我就整埋1味，睇下可唔可以去到咁樣，好似亂撞光。係是的，佢只不過係有一堆好可愛嘅嘢，跟住堆埋咗一齊。你講得十分之好，係亂撞光。但係同大家講，同埋你就係本身呢一個位呢個 area 全部都係書啊，跟住遊戲機啊咁樣堆晒喺度。我為咗開直播嗱嗱聲清咗呢張台去。呢張台咧而家清乾淨咗，但係大概過咗1-2個禮拜之後，又會開始堆嗰啲嘢喺度，好危險。唉，好耐冇開直播啦，我已經有少少緊張。跟住我下次 MTO 睇下會唔會再出翻立牌。呢個係我嘅第一個 product Deadline Fighter。擺喺度係啱嘅，因為永遠都係 Deadline Fighter 嚟嘅。希望快啲去晒啲大油鴨，咁我就可以整小油鴨啦。會唔會整翻個油鴨袋？會啊，但因為今次冇油鴨嘅吊飾公仔咧，就好似如果我整個油鴨袋，跟住伴隨即係嗰個叫咩啊？個 package 係鎖匙扣，我就覺得即係阿哈利鎖匙扣，我就覺得好似好似爭啲，所以我就暫時唔出住。未來如果出呢一個油鴨嘅匙扣公仔嘅時候，就應該會出油鴨袋。其實大部分嘅 product 我都想出，但係好無奈地我又唔想租倉，因為本狗嘅薪金同埋呢個大鼻 studio 嘅資金都係唔允許我去租倉。我有同個呢個叫咩？呢個老細唔係老細，呢個股東就係我媽媽啦。我問過佢，你覺得租唔租倉好咧？咁搞法屋企就成個貨倉咁，佢就話其實屋企都夠位嘅，你租倉嗰個成本你又點樣冚咧？我就話都係嘅。一日我嘅網店一日未出世，或者我冇一個穩定嘅出貨，即係出新款式嘅嗰個流水線嘅，我其實都唔應該租倉住。所以我冇倉，所以就再等啦。
我要努力啲，我今次呢個動漫節我要努力啲叫囂，我要努力啲去 sell 大家過嚟玩遊戲，跟住攞晒啲 product 走。我當然有門檻啦，因為點解我唔做大平價大特賣？我就係唔想令到一開頭就支持我嘅人，即係真係真金白銀去支持我嘅人，結果換嚟嘅係我嘅背叛。轉個頭跟住賣唔出就大特價咁樣賣，我覺得好唔尊重佢哋，所以我只可以轉一轉個形式，可以去相輔相成嘅感覺咧。屋企夠位咁嘅，其實個位就係啱啱 show 出嚟嘅窗台，同埋兩個小小地嘅呢個嗰個叫咩咧？沙粒箱咁樣咯。因為我訂貨訂得唔多，係公仔佢真係焗住你一定要訂100隻，即係冇錯100隻。即係我而家屋企唔係油鴨，我冇訂到100隻嘅。我油鴨我係訂咗幾多隻咧？死啦！好似係訂咗50隻，我有50隻大油鴨喺屋企。我可以攞我嘅私家油鴨俾你哋睇，攞到私家油鴨先。私家油鴨，但係咧，我個油鴨有一個問題，就係佢個吉咧，好似已經俾我其他公仔唔知點樣堆下就堆走咗。私家油鴨呢個咯，呢個有100隻咯，但100隻入邊呢個已經係叫 QC 係有問題嘅嘢，呢隻係有 QC 有問題嘅，呢隻係賣唔到，呢個我係唔會攞出去賣。你見到佢岩岩慘慘，好辛苦啊！我唔中意嗰間廠啊，點解要搵佢整啊？唉。但油鴨呢間廠就好好啦，呢間廠係有啲 sense。我覺得呢間廠個美感好好多。死啦！等陣先，油鴨退一退場先。翻嚟啦，油鴨。油鴨咧，我覺得佢整得好好。首先第一啦，佢嘅手感咧係好軟熟噶啦，好似一個麵團咁樣。雖然佢可以更軟熟，好軟熟，好彈性。佢呢個棉花係比較有彈性嘅棉花。甩翻頂毛俾佢。咁掉嘅嗰個遊戲，其實個原理其實就係佢嗰幾個吉就要你哋掉咯，掉一中就得咯。但係當然唔係咁短距離啦，當然係有少少距離，但係又唔可以太遠咯。你唔可以干涉到個人流，所以我要諗一諗點樣去設計翻一個好嘅通道，去俾人去掉嘢。喂！咁啊，斜咩袋啦？我又開始 sell 啦。咁呢個斜咩袋呢？佢係點樣？點解我呢隻有個咁長嘅線頭？點解我唔知嘅？我剪一剪線頭先。每次買貨之前，我都要做呢個 body check， 我要幫油鴨做 body check， 我要咁樣攣下佢啦，跟住我要 check 佢有冇線頭啦，跟住睇下佢會唔會邊度裂開咗啦。跟住呢個袋係可以真係打開，可以放啲入去，嘻嘻，就係咁樣啦。good 㗎呢隻油鴨，我中意佢唔戴帽多啲咯。因為個頭好圓，就咁樣。希望今次動漫節你可以幫我招多啲客人啊，油鴨知唔知？啊，你要乖，你要乖。
呢個唔使 sell，畀我留日，遲啲8月先拎走佢。你遲啲8月先拎走佢，要偷運入境。OK， 冇問題，偷運入境添啊要。我仲以為你要去申請呢個豁免書，結果你要偷運入境，冇問題的，冇問題的。油鴨會等你，佢哋有冇歪咗？佢但已經畀我撳到。我嗰陣時咧去諗嘅時候，其實我唔係想整大公仔，其實我係想整 cushion 嘅。但係我覺得 cushion 咧又好似唔夠得意，我未必個個人都會買 cushion 嚟用嘛。跟住我就整大公仔啦。跟住整完大公仔之後咧，跟住就好多人問有冇細公仔啦。跟住我就覺得我應該早知就買細公仔，我唔應該買大公仔。但大公仔又好得意喎，大公仔你睇下。啱啱好咁樣可以捉住佢個家底。呢個係1:1嘅油鴨嚟嘅，呢個係我理想中油鴨嘅嗰個大細，就係咁樣啦。分享完畢，多謝。有啲咩咧？動漫節好似冇啲咩啦。個問答環節，我要再加工，咪再努力啲去整一整啲嘢。應該聽日返工嘅時候就會辦公去處理呢啲嘢。差唔多啦，今日嘅匯報完畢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捧場。喺呢個無預警嘅直播，都有人入嚟同我傾下偈，非常感恩。跟住我就可以開始呢個打機環節。我就可以用電腦玩一玩，放鬆一下。今日係難得嘅放假日，好。大公仔我本身麻麻地 size 問題，但係呢款油鴨真係好精緻，所以要偷運過海關。多謝你，真係好多謝你，多謝你咁有眼光。我要努力啲，我只要個窗台再清咗位，我就可以出其他新嘅 product 啦！加油啊，半狗加油啊！哇，好得意嘅啫，個肚腩。好啦，我要落線啦，拜拜。